嗯，吓？你而家或者你而家連麥啊？你講故事啊？我係啊，我唔係，我等下先。但係咧，我有冇人有斑嘅對面？之前咧有人叫我咧上嗰個祛斑精華液嘅。你可以少啲人嘅話，先俾佢哋上一波，跟住到時候佢哋體驗完翻嚟，跟住可以同你分享啦嘛。因為我哋嘅祛斑精華液咧，我睇睇喺邊度嚟嘅，死啦！嗱，因為咧我今日咧有一款咧祛斑精華液啊，佢入邊有煙酸胺，我哋對面黑掹掹嘅。啊，平時用咗精華咧，可以加埋我呢個我嗰支咧我嗰支咩啊？我嗰支嗰支茶朵面嗰支嘢啊，喺邊度嚟啊？素顏霜，係素顏霜。你今朝你咪用過真係台面咩？你用咗佢之後，你搽咧佢會好靚嘅，好靚嘅。我呢盒祛斑霜咧，佢因為佢喺我度搞特價做品宣，佢每一支都係咁樣嘅，你當佢精華液就得噶啦。一盒裏邊7支，一盒裏邊7支，一盒裏邊7支，吓？你可以一日用一支，早晚去用，跟住你一日咧，你記得如果你搽真正你搽呢個嘅話，你一定要記得搽埋條頸，因為佢有美白功能嘅，有美白嘅。跟住如果你唔齋搽面唔搽條頸咧，到時候你會變咗啊！我塊面點解會白咗咁多？我條頸黑掹掹，即係有個斷節啦。所以你平時搽嘅話，最好搽埋條頸。嗱，呢個咧係精華液嚟噶，佢叫咩嘢名咧？我講俾你知，佢就叫做美白祛斑精華液，係精華液。你平時咧，你搽咗佢之後。搽咗佢之後咧，你可以搽面霜啦，亦都可以搽我哋嘅嗰個素顏霜。你搽咗之後佢好靚噶啦，我攞一支俾你睇睇。因為平時好多人問我呢個質量好靚噶，一日一支就得噶啦，一日一支。如果你有斑斑點點嘅，今日咧個品牌方有冇上嚟？個品牌方冇啊，佢嗰邊佢冇同意上嚟啊。跟住同埋咧就係佢係咁樣嘅，佢一掹就掹得到噶啦。然之後咧，你直接倒落去。佢好黐好黏噶，我同你講啊，入邊有煙酸胺嚟噶啦。你平時塗咗落朵面就得噶啦。晚上嘅時候，我99蚊，我係3盒嘅。咁咧，我同佢你睇下有幾多人要，我同佢申請下。我叫佢俾多一盒我哋直播間，我先賣一波。我而家我後邊唔賣噶啦。一日你用2次，早晚用，跟住而且同埋咧，你就係一支嘅話一日，跟住佢一盒裏邊係7支嘅，咁你用3個星期，即係21日啦，21日就係3盒啊嘛。我再送多1個星期俾你，28日，咁你即係送足佢嗰個報告，即係等於係佢而家係俾3盒我啊嘛，我再送多1盒俾你哋，就係咁樣，抵唔抵？正裝試用7日喎，正裝試用7日喎，你要送嘅話，乜嘢啊？正裝試用7日喎，你試7日，即係等於差唔多用完佢一盒嘅話唔滿意，退3盒。即係話我俾一盒你用咗唔滿意嘅，你退翻佢，得唔得？你問下擺埋得唔得 ？OK。即係每一日用一盒喎，用到唔啱嘅話你就乜嘢噶啦喎？每日用一支，跟住你用7日嘅話啱啱好一盒，用完一盒嘅話你覺得唔滿意可以退。係，如果你感覺好嘅，你留低佢，抵到你爛啦啩？你而家點擊落去啊？我上咗50份啦，55份，叫佢60份啦俾。好嘅，佢呢個嘅話，1個星期咧，你會發現你個皮膚係乾淨咗好多嘅，跟住2個星期咧，你開始慢慢覺得透噶啦。咁你4個星期咧，你會發現你嘅皮膚咧會白咗。所以點解我頭先叫你話你搽嘅時候咧，你記得唔係淨係齋搽塊面，你記得條頸都搽埋佢。如果唔係，即係佢話俾我哋知係明顯咁講俾我哋知嘅係咪？係冇錯，因為佢有28日嘅人體實驗報告，即係佢已經係檢測咗，揾咗好多個人去測試，用咗28日之後咧，佢會發現佢個皮膚咧真係白咗幾度嘅，所以佢就係去推呢個。點解夠膽俾你用1個星期7支啊？而且我哋有國家藥我哋有國藥品監局讀頒發嘅美白祛斑特徵噶，而且仲有28日嘅人體測試報告。然之後咧，1周淨，2周透，4周白啊！然之後你睇下我自己隻手同埋而家隻手，嗱我啱先咧就搽埋呢個呢個素顏霜嘅，你買咗之後，你哋平時用嗰個精華咧，如果你個面部有嗰啲斑斑嘅話咧，你用有斑斑嘅地方咧，面上可唔可以讀出嚟？有老年乜嘢嘅，有黃褐乜嘢嘅，有曬乜嘢嘅，有印乜嘢嘅，有雀巢乜嘢嘅。
佢有嗰個去斑嘅特徵啦，同埋美白嘅特徵嘅報告嚟嘅，佢有呢啲同埋嗱，我而家佢本來佢俾3盒我㗎，我今日去到我直播間，我俾多1盒你，即係等於4盒。我有1盒係俾你每一日試嘅，抵你個爛啦啩。冇錯。你堅持28日啦，如果你而家你俾多1盒嘅話，你等於係堅持28日啦，用完28日你自己去感受。你用完28盒，你如果你容易嘅1周透係咪？2周白。1周透，1周靜，2周透，4周白。1周靜，2周2周開始透，3周開始乜嘢？4周你會感覺到係白咗嘅。咁如果你話我唔相信嘅，你可以試下齋搽面，你條頸唔好搽啦。跟住然後你搽28日，你用完晒成套之後，你自己去感受下你個面同條頸有冇顏色嘅分別。係冇錯冇錯，你朝頭早用佢有1盎嘅，你朝頭早半盎，晚上半盎亦都得。你晚上全一次過用晒佢亦都得，嗱，而家咧就剩翻12份嘅啫。有冇試用？我都講俾你知啦。佢4盒，我攞1盒俾你試用7日。因為佢有28日嘅人體實驗報告吓，你可以真真正正睇得到咧佢嘅某效果。剩翻7份，6份，6份精華液嚟嘅，抵到佢爛啦！你買乜鬼啊？呢個朋友仔話我嘅皮膚好黃嘅，打斑塗咗2盒，你可以試下，你試下噶，你試下佢就知啦。剩翻5份。冇錯，5份。特別是啱先你講嘅啱先嗰個咧，你如果比如有啲暗淡斑啊、黃褐斑啊呢啲咁樣嘅話咧，同埋你斑點啊比較多嘅，你就更加應該要用，而且同埋你有有美國嘅客人嘅，我月亮星星，你係美國嘅係咪？嗱，剩翻3份，剩翻3份，2份。小朋友嘅話。小朋友嘅雀斑啊，如果你係小朋友嗰啲雀斑咧，你都可以俾佢用下嘅，因為佢經適合嘅人群咧係經常下葉嘅。阿拜拜話收到2大盒蟲草收唔到茶葉係咩問題？分開發貨嘅，拜拜，你聯繫客服佢會俾嗰個茶葉單號你嘅。阿 Small 你要買乜嘢？美國嘅你要買乜嘢？你話俾我知。經常捱夜嘅，好多啲斑某點某嘅，你自己可以試下，你可以睇下我哋嘅客服噶啦，佢可以追擊我哋呢人腦呢，我哋就悉數尋着噶啦。你可以經常用嘅，如果你想白啲嘅、靚啲嘅，你可以經常用1個月，你後邊唔好用嘅，你唔使幫襯我啦。產品有嘅仲有幾多支啊？仲有產品幾多單啊？1支都冇啦就嚟，1支都冇啦，剩翻1單，阿梁仔，我見應該仲有好多人去冇啦喎，冇咗庫存啦，冇嘅話我就準備連咪噶啦噃。係冇錯。好多人問我要攞啊，因為呢個嘅話咧，你哋平時咧佢係軟線嘅瀉斑瓶嚟嘅，呢個係軟線瀉斑瓶。軟性嘅瀉斑瓶啊，你就係咁樣。可以直接講。點解我哋直接喺度講話美白瀉斑啦，跟住同埋我哋嘅緊致抗皺？點解我哋一直喺度可以講呢？係因為佢真真正正有呢啲特徵嘅，佢有呢啲認證，係國家嘅藥監局咧係頒發嘅特徵報告嚟嘅。嗱，咁你咪用下呢個咯，其實你用下呢個，你用1個月啫嘛，我俾1盒你去試。喺邊度？冇咗啦。我俾1盒你去試。冇咗。我俾1盒你去試7日，你覺得唔好嘅，你退翻另外3盒，我俾翻99蚊你叫品牌方。就係咁樣，面上如果你有法令紋嘅、魚尾紋嘅、川字紋嘅，皮膚鬆垮垮嘅，佢可以緊你哋噶，又抵又平又正啦。冇啦喎，冇貨啦喎。嗱，我因為我準備連咪啦，你哋仲有幾多人要拍嘅？我叫佢申請多20份，我後邊唔上啦吓，因為咧我係承諾俾1瓶你哋，俾1盒你哋去試嘅。1盒啊，因為咧我驚住背負太多嘅責任啦。就俾多20份好唔好？如果你哋要嘅，我準備連咪噶啦。嗱，我講1、2、3噶啦，就係得咁多啊，就係得咁多，因為我要承諾人哋噶嘛。嗱，我講1、2、3噶啦，你哋要嘅拍喎，你要唔要先？就20份，有幾多個人要？快啲！查完人生佢覆連我，佢講乜鬼啊？我想問一下，頭先隻魚肝油仲有冇？啱先我朋友，我同佢講過，我唔記得我俾佢聽。我頭先
我頭先本身講俾佢聽話買魚肝油，我到我買咗唔記得叫佢話講俾佢聽話買。咧我彈咗槍啦，魚油咧應該仲有2、3份嘅，你可以而家點擊入去。嗱，你快啲點擊入去咯，因為我準備去我準備上嗰個打班翼嘅喎。我依家有開，我買下依家。嗱，你而家開始啊，呢個魚油真係好，我唔係同你講笑，非常之好。好嘅，好嘅，好好嘅。嗱，我放你落去啊。我買緊啦，哦，等下。你買完你話俾我知啊。我而家俾緊錢先，等下先。嗱，你俾完咧，你話俾我知啦，因為我準備要嗰個打班翼噶啦，得20份咧，因為我係要求人哋送多1盒俾你哋嘅，佢本來係3盒嘅。放我落嚟啊，得啦。然之後咧，我要俾4盒你哋噶，係4盒啊！你平時瞓覺之前咧，你就可以用；化妝之前，你哋就可以用啊！佢唔破皮唔結痂噶啦，冇即係點講咧？你有斑咧，你就去佢嘅斑啊；你冇斑咧，你就靚佢哋嘅白啊！深層滲透噶。咁然之後咧，我有晒呢啲證明噶啦。佢個咩成分咧？嗱，報告咩啊？28日嘅報告你應該都有嘅。有啊，我俾唔俾得人睇嘅？28日嘅嗰份報告可以睇。唔睇啦，你哋信得過就買啦，好鳩煩啊！嗱，呢啲報告單嚟嘅，呢個可唔可以啊？嗱，佢入邊咧有煙酸胺，有嗰個葡萄金，有銀多糖、透明質酸鈉、白樺樹汁、黃原膠、補水嘅丁二醇。緊致皮膚嘅嗰個凝血酸同埋嗰個甘油啊！嗱，個報告啦，上啦，快啲啦，趕住賣嘢啊！1、2、3，我上噶啦喎！好嘅。1、2、3，上20份。收到，上咗啦。上咗未？上咗啦。上咗未？上咗啦。叫阿表妹截圖俾我睇。好嘅。快啲，我驚住乜嘢啊？你就啦嘛，我快60了，老年班啦嗱，嚟剩翻幾多份啊？梁仔，你話俾我知，你自己報數。而家仲有19份啊，啱啱付咗1份啫，啱啱先付咗1份。18份。而家剩翻17。17。付咗2份。你報出嚟啊！你報出嚟啊！係。你報出嚟啊！16、14、14、13，佢哋11。乜呀？剩翻10份。10份，我準備連麥咯喎。10份，9份，9份。剩翻8份。你話啦，我真係冇呃你噶，我唔係呃你噶，我真係講笑，我唔係講笑噶。剩翻6份啊！6份，有斑嘅，有點嘅，想白白嘅，想靚靚嘅，想啲皮膚緊緊嘅。大眾平民啊，雖然係國貨之鄉噶啦，快啲報數，5份。冇錯。5份，剩翻5份。剩翻3份啊。3份，剩翻3份。點樣用啊？平時洗咗面之後咧，你塗上去。我有1盒咧係俾你哋免費試用噶。我有1盒係俾你哋免費試用噶，我本來3盒嘅99蚊，30零蚊1盒啊，但係今日嚟到我直播間，我送乜嘢俾你哋呢？送多1盒。冇啦，剩翻2份啦，嗱，剩翻2盒，我哋冇辦法啦，咁我再俾多1盒你，我自己都冇樣板嘅，嗱3盒噶啦，3盒我再俾多份你哋啦，咁你話乜嘢啦？冇咗啦，冇咗啦。你睇下有幾多人未踢單嘅，快啲！你哋付嘅快啲付啊！如果要付款嘅快啲付啊！我睇下你付唔付，唔付嘅話踢出嚟啦。嗱，我講10聲啦，未拍到嘅打個1啦，我要踢翻嗰啲未埋單嘅出嚟咯。嗱，我俾個機會你埋單啦，嗱，唔加單啦，未埋單嘅準備踢啦，你哋賣唔賣？唔賣嘅我踢咯。1、
2、3，埋咗單未？4、有4份啊。 5、6、7，嗰4份埋唔埋單？8、9、10，佢埋唔埋單啊，梁仔？付咗1份啊，啱啱付咗1份。咁仲有3份踢單。好嘅。嗱，仲有3份啦，嗱，唔識嘅你問下梁仔，1、2、3踢單。好。唉，好攰啊！幫佢拍一壇呢個糯米桂花糕，佢話要個安糖啊！好嘅。嗱，你哋自己拍啦，我要連咪啦，係咁先。咁我落去啦。喂，喂，你好啊，小燕姐姐。係。